好，以下落嚟嘅題目咧，都係2024年 TSA 嘅齋寫答案形式嘅題目啊。好，首先望下第5條咧，見得到咧係一條全等三角形嘅問題啦。見得到公仔又有2個啦，三角形。咁佢想揾個細階 M 同細階 N 啦，分別係左手邊個三角形其中一條邊啦，同埋右手邊嗰個三角形嘅其中一隻角。好啦，如果做呢啲題目咧，首先應該要點處理咧？其實最好咧都係攞翻佢話俾你聽邊2個三角形全等呢個資料出嚟先，因為咧呢度寫咗2個三角形咧，其實順晒次序，講到俾你聽一啲好重要嘅資訊㗎啦。嗱，第一，例如果你想計細階 M 呢條邊咧，你留意下應該係屬於左手邊個三角形 BC 嗰條邊。BC 就即係 ABC 嘅第2、第3呢2個英文字啦。咁正常2個三角形全等咧係對應嘅，左手邊第2、第3夾埋呢條邊咧就應該對住右手邊呢個三角形第2、第3嘅 EF 呢條邊。所以左手邊如果係 M 咧，右手邊你睇下 EF 就係9嚟嘅，所以 M 咧應該係9啦。咁呢度答咗 A 個問題先啦。好啦，跟住咧。到 B 個問題，揾個細階 N。嗱，你望下個細階 N 咧 ，N 度係講緊 E 呢隻角嘅，咁邊度係 N 度咧嚇？呢個係阿 E 嘛，即係話嗰個三角形3個英文字中間嗰個就係阿 E， 梗係中間對中間啦。所以 N 度應該係對住阿 B 嗰隻角 ，B 就係51度，所以睇嚟咧 N 度就等於51度。咁但係條題目問你 N 嘅啫，所以咧唔使寫個度啦，淨係寫51。好，咁呢條就搞掂先啦。好，下一條選取嘅題目咧，就會係一條相似三角形嘅問題啊。佢又問緊你咧，上邊呢個三角形究竟同下邊呢3個 PQR 呢三角形邊對會係相似？好啦，嗱，題目有講得好清楚呢句嘢㗎啦。咁上堂大家都應該做過呢啲練習啦。佢話可以多過一個答案嘅，即係話咧，可能一陣你發覺阿 P 同阿 R 都同上面題目嗰個相似喎，咁你就2個答案或者2個三角形都要晒㗎啦。好，首先我哋逐個嚟先啦。好，先嚟 P 嗰個三角形先。嗱，咁P 嗰個三角形俾晒3條邊，睇嚟俾晒3條邊就梗係用 free size proportional 呢個方法咧去 check 下究竟2個三角形係相似啦。如果相似嘅時候，應該啲邊長嘅放大倍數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揀啲長度嚟睇下啦。嗱，細嗰個咧最長嗰條邊係5，大嗰個最長係10，咁大除細啦，10除5，你會睇到咧放大2倍嘅。好啦，繼續去。如果攞另外一條咧，就揀細個嗰個三角形咧，最短嗰條係3咧，梗係對翻最短嗰條係6啦。6除3咧就係2嚟嘅。咦，2個都係放大咗2倍喎，呢2對邊都好。最後4同埋8，咁8除4梗係又係2啦。咁即係3對邊都係分別放大2倍，咁梗係相似三角形啦。所以阿 P 係其中一個答案嚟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又望下隔離嗰個中間呢個 Q 呢個三角形啦。嗱， Q 呢個三角形你見得到咧，係俾咗2條邊同埋夾住隻角嘅。咁如果俾咗2條邊同夾住隻角咧，可能就想試下可唔可以用呢個 ratio of two sides， 跟住 include angle 咧呢個手法咧，去睇下究竟佢哋2個係咪相似三角形。好啦，咁又好似頭先一樣啦。嗱，15同9就應該對住呢個10同6㗎啦。咁大除大，細除細啊。嗱，15除個10咧就應該係3除2嚟嘅，即係3比2。好啦，咁另外9咧除個6咧，如果你除下約減咧，即係3除2都係1.5嚟嘅啫。即係話2個都2條邊都分別放大咗1.5倍，所以2對邊咧真係按比例。咁再望下夾住隻角係大家都53度，梗係 OK 啦，完全符合到兩邊成比例，夾角相等，所以 Q 又係相似三角形嚟嘅。Q 又係同題目嗰個相似。好啦，最尾嗰個點呢？唔使做啦。最尾嗰個俾2條邊同埋俾隻角。喂，如果你要用到 ratio of two sides include angle 呢，
呢個字眼係話夾住隻角係夾角嚟嘅。你呢兩條邊16同20夾住呢隻啊嘛，呢隻都冇數字，都唔知同上邊嗰個會唔會係相似一樣噶啦。所以咧唔使諗啦 ，R 一定唔啱噶啦。好，繼續下一條。下一條咧俾咗個表你，嗱你大概望下題目講咩咧？就係、有個 Wilson 咧就係掟3個銀，掟完之後咧掟過幾多次？100次，跟住就睇下有幾多次係可能公仔向上啊咁樣啦嚇。嗱咁佢呢度咧又發覺冇公仔向上咧有9次，一個公仔咧就有43次，兩個公仔咧就係40次，3個公仔有8次。咁你可以加下佢嘅9加43加40加8。都係100嚟嘅，同呢個數字一模一樣啦。好，問咩呢？咦，咩 relative frequency 啊？咩嚟嘅呢？喂，嗱，如果你上堂仲記得老師講呢，應該提過啦。relative frequency 咧，其實即係問緊 probability 嘅咧，一模一樣。好啦，所以呢，呢條題目我哋就當咗佢揾 probability 就得㗎啦。好，睇下問咩先？佢話擲色仔而家而家擲銀仔啊，擲銀仔擲3個，擲到有2次咧係公仔向上，咁啊2次公仔向上即係呢個 case 啦。計 probability 係咁啊嘛。首先個分母咧就將你所有可能嘅 outcome 結果擺晒喺度，咁啊梗係擲咗100次有100個唔同嘅結果啦。咁又符合到你要2個公仔係向上嘅。咁就應該得40個狀況嘅啫，所以應該100%啦。咁撳機約揀咧，你會撳到2/5啊，又或者答小數，你可以答0.4都 OK 啊。好，最尾一條咧就係低年班或者甚至小學都有學過嘅正比例、反比例嘅問題啊。佢咧就問緊你下邊1同2呢兩個問題，有個 x、y 嘅，問你 x 同 y 嘅關係究竟係正比例定反比例？嗱 ，direct proportion 咧就係正比例啊。好啦，咁呢個 inverse proportion 咧就即係反比例。嗱，如果仲記得小學學咧係咁講嘅喎，應該小學老師就話：喂，正比例有咩特別咧？就係一項增加咧，另外嗰一項咧都會係同時間都係增加嘅喎。咁而家嗰兩項就叫x同 y 啦，即係話 x 如果增加咧，y 都增加，咁嘅時候佢就係正比例㗎啦。咁但係反比例就唔係㗎，反比例咧就係話一項增加咧，另外嗰項咧就要減少嘅，另一項就減少。好啦，所以做呢啲題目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咧就去分析下題目講緊嗰個x 同 y 咧，究竟一個增加，另外嗰個究竟會增加定減少，咁就可以判斷到個答案啦。好，睇題目先。第一個問題，佢就話有支飲品啊嚇，跟住咧就走去分 x 咁多個杯。好平均咁分咗去，跟住話每杯有 Y 咁多嘅容量。喂，你越多杯，大家分嚟飲嘅時候，梗係飲少啲，個容量少啲啦。所以 X 增加個 Y 就應該減少啊。所以應該咧，第一個問題係反比例嚟嘅，係 inverse proportion 啦嚇。好，第二個問題我哋又望下啦。第二個問題咧就話，喂，去主題公園咧入場券咧就200蚊一張，跟住阿 Wilson 咧就 Y 咁多錢，咁佢又諗住買 X 咁多張飛啦嚇。喂，正常越多錢就梗係可以買得越多飛㗎啦，係咪？錢少就買得少飛啊，所以 X 增加 Y 增加兩個一齊係跟住個方向嘅，咁應該就係正比例嚟㗎啦。Direct proportion